醫生會醫。今日你呢個做乜嘢？三號電動人，好之後知識工作，老子號嘅知識工作坊好好喎。咁有冇幫助到你啊？非常大，非常大。咁今日講情緒喎，你點樣啊？講係啊，幫助好大。邊啲嘅感受又大？啊，講啲乜嘢啊？今日學咗關於點樣預防腦嘅健康問題。預防腦健康問題，個特別嘅題目喎。哦，呢個對你有冇幫助咧？有。阿碧茶咧？係啊，有啊，咁我哋至少下次唔係一路咁遲嘅，星期放假啊，唔使慌啊。至五月你見到我哋嗰時候，我哋傻翻噶啦。OK。咁樣好好。而就話經濟嗰方面，嗱老實講，我哋唔喺呢度食，我哋都出邊都要食。我覺得比方便我哋好多，我哋多出去邊食噶嘛。咁我哋咪出去出邊，嗰陣幾時12點幾又唔喺啲地方，去邊度揾嘢食？而家真係好好。我唔介意到時有少少到呢上。咁可以，大家可以聊一下這個氣氛嘛。對，可以互相聊了。如果沒有的時候怎麼辦？要想辦法，要想辦法了哦。對，我們需要籌款奉獻，因為這個午飯大家很開心。好，謝謝你。